長者查經裏邊最得益都係自己。好感恩啊！神咧為我預備咗一班好好咧學慕神話語嘅弟兄姊妹啦，咁佢哋咧喺小組入邊啦，有好多好好嘅分享啦，同我一齊學習神嘅話語啦。尼西以勒團契好需要又愛主又愛長者嘅查經導師，一齊嚟啊！尼西團契逢星期四朝頭早10點鐘聚會。以勒團契逢星期五朝頭早10點鐘聚會。大家唔使擔心，唔識帶長者查經喎。我哋已經有一套為期12個禮拜嘅有理論又有實踐嘅訓練課程俾你。只要你有心，完成課程後，你就可以成為我哋嘅查經導師啦。你